大家好，今日咧好高興啦，請到鼎鼎大名嘅葉家寶先生啦。我話曾經都係電視台嘅高層啦，亦都係而家做緊創世電視嘅顧問啦，亦都係自己開咗一間 marketing 公司去做一啲策劃嘅推廣啦。哇！你都係好成功喎，你都好成功啊！哇！喺呢個即係社會嘅地位都好多嘢不得之了喎。咁啊好高興成為我嘅港姐致富嘅嘉賓啦。咁我哋呢個頻道咧就係介紹點樣用智慧去創富啦。呢啲你就係表表姐啦嚇，即係連結晒社會上嘅人脈咧，就可以咧令到好多嘅 project 都係城市都好加速化嘅。咁啊，想訪問下你先啦。咁你有冇做過生意啊？自己有啊！而家就係自己開咗間製作顧問，同埋係做好多公關啊，做好多 marketing 嘅公司。咁我其實咧，我呢間公司就已經做咗好多年㗎啦。嗰陣時我喺電視台嘅時候咧，都有呢間公司存在，不過嗰陣時就唔係我。咁你可以有 part time 㗎嘛？嗰陣時我唔係去理緊嗰個公司嘅，就交咗俾我哋下面一個人去負責。咁啊好好喎。咁樣因為始終你可能會有 conflict of interest 㗎嘛，有抵觸㗎嘛，咁所以一切要避嫌。喂，咁呢個生意唔使投資咩錢啦，係咪？都係靠人脈。都係靠人脈。Connecting people。係啊，一定係。所以咁有冇做過啲重資產嘅生意啊？即係自己即係投入一大嚿錢去做起一個生意。重資產嘅我就好少去投入，因為咧通常咧我都好穩陣嘅，即係要計算過有一定嘅投資風險回報。係啊，一定要計算。你同我一樣。係啊，你唔計算淨係去投錢咧，可能就係白投。咁有冇試過投啲乜嘢投資係賺過好多錢啊？我其實我開呢間公司嘅時候應該係1999年。哇！嗰陣時最好賺啊！係啊，嗰陣時我第一單生意咧接到嘅生意係已經係百幾萬。哇！即係咪賺百幾萬啊？我都想嘅，都會有啲成本放翻落去嘅，但佢利潤都好高。咁點解會有呢單生意咧？亦都係人脈。因為咧，有好多人知道我啊！嗰陣時我係中間，我有一段期間係離開咗亞視嘅。佢就話我又計通知晒所有人啦，我開咗間公司啊，多支持啊。佢就盛氣啦！我間公司啱啱要搞一個大型活動喎。咁樣就哇！咁啊真係換咗一個咁，你最緊要咩咧？識得人多，識得人多，係啦，同埋你都要同佢保持良好關係。你唔好淨係有事需要嘅時候先揾人。咁你有啲咩方法同所有嘅人都保持良好嘅關係啊？可唔可以教下我？我耐不耐約下人傾下偈茶聚啊。咁所以有陣時咧，啲人話發咩？早晨嗰啲其實我好唔中意嘅。我好驚嘅，我哋通常啲 uncle auntie 好中意發俾我。基本上咧就係群發嘅，一啲誠意都冇。我覺得係有啲即係好關心人嘅説話，咁耐不耐發就 O K 㗎，因為你即係群發人哋覺得真係好嘥時間。你如果冇你個電話有埋聲音嘅，更加覺得嘟嘟嘟嘟都唔知咩事。我都係好抗拒呢啲嘅。咁你覺得咧？而家嘅經濟環境大家都知道唔係咁好啦。咁你即係覺得有乜生意可以做下咧？咁樣俾啲意見我哋啊！你咁中意做生意同埋咁多網絡嚇。嗱，而家好多人就話 AI 又話AI 好犀利啊，科技好犀利啊，咁就同埋 AI 咧就取代咗好多人。的而且確，我覺得 AI 只不過係輔助我哋去完成一個任務嘅一個工具。我自己覺得始終都係喺人嗰度。人咧點樣可以係可以去決定一啲事啊，或者你好有一個情感喺裡面啊，或者你一個決定性喺嗰度啊，咁都係要靠人嘅。係咯。咁未來嘅發展有咩真係可以做咧？我自己咧都係覺得即係自媒體係可以做好多嘢啦。你利用個自媒體可以即係俾好多人。咁你有冇開自己嘅 channel 啊？好似我咁。好多人成日話幫我開 YouTube channel。但係我要開咧要爆，咁所以咧就令到我咧就成日唔敢開。
因為我一定要咪冇人睇咁啲教嚟做乜？好多人話免費，即係同我去睇。喂，咁你約咁多 artist 出嚟，你識咁多人脈，你逐個邀請佢上嚟做訪問，你條頻道都爆炸啦！好，即刻聽你講。咪係咯，起碼都幾百萬 view 啦！你將個 ATV 嘅收視變翻晒你自己嘅 channel 收視，咁咪得咯。係好多人成日。咁你知唔知 YouTube 係好容易賺錢㗎？我知啊，你知唔知 YouTube 係佢有廣告投放俾你嘅。即係我識得有個祖哥，佢係60幾歲一個廚師嚟嚇，咁佢就係啊煮咗40年餸，咁佢就叮一聲諗起要做自媒體，咁佢就1年起動啫，就已經賺咗超過7位數字。跟住仲要線下嘅收入都不得了喎，咁我覺得我哋可以一齊行呢個方向。我而家即係港姐致富頻道開始就係想做呢件事咯。咁啊，你係我訪問嘅名人咯。多謝。咁啊，不如我哋一齊諗下呢個方向啊，做 YouTube 啊。好啊。咁我見以前即係 TVB 啊都會擺好多片上YouTube 㗎。其實你會唔會可以擺啲 ATV 嘅片上 YouTube 咧？嗱 ATV 片咧，因為我而家離開咗亞視啊嘛，咁佢嗰版權咧就唔屬於我嘅，屬於公司嘅，咁所以咧一定係我自己用我哋嘅人脈。招攬講下，咁咪得咯！你而家咪製作自己嘅節目咯，請晒你以前同你關係好嘅 artist 啊、明星啊、阿姐啊，咁啊上嚟做訪問咯，跟住講下whatever 所有關於衣食住行嘅嘢，咁你就爆 channel 咯。係，唔係同埋我覺得最重要咧，嗰條 channel 咧唔係淨講啲八八卦卦嗰啲嘅，要俾人哋覺得睇完咗之後。我攞到一啲着數，或者攞到啲智慧嘅，咁你先至有用。咁你咁多年嘅人生智慧，不如益下我哋啊！你有啲咩智慧？我智慧係從神而嚟嘅。哦，啱啊，係啊！我哋咁啱咧，其實咧都係基督徒嘅。我記得對上嗰次咧，我就係都同你食過飯。咁係一個咩聚會之下咧？就係喺一個創世電視啦，咁嘅天使心嘅雜誌一個聚會咁樣啦。咁我俾朋友邀請咗去，咁啊〜即係好有緣喎，跟住好似唔夠1年又見到你咯喎，即係我覺得上帝都有啲嘢要我哋要發生喎，係咪啊？所以係不斷的禱告。係啊，不斷的禱告，係啦。咁我哋咧今日咧都團隊都係基督徒嚟㗎嘛，咁佢咧就話琴晚我有祈禱㗎，我就將求神咧潔淨我哋嘅 office 啦，咁啊不信啊懷疑嘅靈咧就清除咗佢啦，咁點知我哋今日就已經喺個 office 嗰度簽咗幾張經理單，真係好 amazing，哈利路亞，同埋好多新面口嘅 partner 都上晒嚟，係啊，咁我覺得係神係會為每個人嘅生命咧都會預備好最好嘅，即係你的好處。都不在他以外，係啊，咁啊，所以咧，我哋咧，即係要神咧擺我哋喺呢個 position 咧，有啲嘢要成就嘅。你覺得神喺你嘅生命嘅使命係乜嘢啊？叫我係多傳福音咯。其實係啊，好多時咧，我哋真係趁住自己仲有啲仲喺世上嘅時候，真係要有咩機會都要係傳福音。係啊，但係我過往咧都好多虧欠神。因為好似我好多朋友啊，好多甚至我啲親戚，我都有陣時好似好難開口咁，都冇同佢傳福音。好多就係因為遲啲先啦，但係個日子唔係我哋定㗎嘛咁所以我覺得而家真係要就係把握時間落傳福音。係啊，要傳福音啊，即係我哋嘅使命。同埋將自己一啲嘅上帝帶領你嘅見證，因為真係。不如你講下你嘅神喺你裏面最 amazing 嘅見證啊！最 amazing 見證當然係我喺亞視最後個460幾日，帶領住接近800個員工，係唔知幾時出糧嘅時候，咁都幾難頂喎！每一日幾時出糧？咁啊，居然咧冇人抗議，冇人罷工。冇人整蠱作怪，係咁一路帶領我哋去到我哋個牌照結束嘅一日，都順利咁過到咗。哇！咁我覺得呢個係上帝嘅祝福嚟嘅。咁點解會咁咧？因為嗰陣時我哋亦都召集咗我哋電視台裡面嘅基督徒，我每個禮拜有2個時間不斷嘅禱告。咁好多時禱告之後咧，真係睇到。好多奇蹟，好神。因為聖經嘅應許啊嘛，2個人一齊禱告，上帝一定會聽啊嘛。係啊，我自己做呢個生意咧，我都每日
一擘大眼就祈禱求神賜合適嘅合作伙伴俾我。我覺得祈禱求神咧，但係亦都要感恩。係啊，感恩。因為好多人唔識感恩，淨係識攞。咁你點樣去感恩神啊？我又多謝神咯，同埋我而家咧亦都有陣時，我以前係詩班嘅教會，我都唱咗3年喎，咁啱嘅。我後期我都係唱咗幾年，跟住我又冇參加詩班。其實我好中意唱歌，我都覺得好好。所以我唱歌係走走地音，但係我好中意唱歌，我覺得。我記得我最中意就唱嗰《哈利路亞》嗰首歌咧，哇，好震撼啊！同埋因為我覺得好多聖詩聖歌詩歌咧，係俾到我哋好多生命嘅鼓勵嘅，甚至我覺得有陣時你唔係基督徒，你都聽下。係啊，好多聖詩裡面好多人生嘅智慧。係咯。咁啊，其實咧，我哋真係好感恩有大家啦。感恩喺呢度遇上你咧，我何德何能會識到葉家寶先生咧？亞視高層喎，我做過 TVB 啫嘛，係咪？咁所以咧，呢個世界都係充滿無限嘅可能㗎。呢個就係上帝嘅神蹟。多謝。The miracle of God 係啦，咁啊，何德何能會揾你合作啊？咁咁啱，我哋又有機會合作喎。咁希望咧，未來嘅日子咧，我哋可以連結更多人一齊咧去做好同一件事，同埋最緊要咧係我哋完成我哋嘅使命，就係傳多啲福音俾我哋身邊嘅人。咁啊，上帝嘅應許係咪傳一個福音有一個冠冕㗎？喺天上面，係咪？咁你儲咗幾多個啊？你儲咗幾多個啊？你傳咗幾多個啊？報道會講見證，咁好多決志嗰啲計唔計啊？我對面都有位 Candy 啊，但係我哋咧種咗種子都要耕耘嘅，要跟進嘅，即係要帶佢去即係深入去了解，同埋即係要去到洗禮。我反而咧，我喺呢個平台咧，我就認識好多，即係佢竟然係拜緊佛咯。咁但係原來以前係基督徒嚟嘅喎。咁我就藉此呢個機會認識咗佢，同佢深入有聯繫之後，我就邀請佢返教會啦。咁啊，都係好多呢啲機會可以神 create 咗俾我哋咯。如果我哋唔係藉住呢個平台，我哋都做唔到啲乜嘢，亦都唔認識唔到佢。咁所以咧，我就係希望咧，大家越嚟越好啦。咁啊，即係你有冇啲説話俾我哋嘅後輩咧？俾啲智慧嘅箴言俾佢哋，點樣去創富？用智慧地神嘅智慧去創富。創富咧，好多人成日就係話問人攞好多嘢。我自己覺得咧，創富首先咧就乜都唔怕蝕底，乜都樂意去做。咁啊，你先至發覺原來喺某個日期之後，你因為你嗰陣時唔怕蝕底，你因為乜都樂意去做。有一個更大嘅回報俾到你。係啦，即係咧，上帝聖經有一句説話咧，就係話你未看見而相信嘅人就有福了。我諗我哋兩個都係呢種人。係啊。咁啊係啦，咁啊今日我哋嘅時間就差唔多啦，多謝晒大家收睇。咁啊記住撳心心 subscribe 同埋 like。咁啊葉家寶先生，多謝你 ，thank you，拜拜。